好，翻嚟第三節嘅星期二得道。咁啊，承上接，即係上一節咧，就講咗呢個習近平最近瀨咗嘢嚇，咁啊瀨咗喺呢個由右至左呢方面喎嚇。嗱，因為咧共產黨上台之後咧，嗰啲中文咧就係由左至右嘅。咁而以前嘅中文咧，其實係由右至左嘅，即係你睇而家嗰啲古老啲嘅招牌，係啦。英文就由左邊至右邊喎，係啦，英文就左至右嘅，但中文咧其實應該係右至左先啱。嗰個係西化之後嘅結果，由左至右，因為英文或者係拉丁語系嘅語言都係全部都係左至右。但中文咧，點解由右至左咧？就唔係話嗱，譬如話我哋中文寫文咧，你用原稿紙寫，一路喺右邊一路向下，係啊，一路過去。其實點解會由右至左咧？其實你就當你每一行每一棟咧，只係得一個啫。咁根本就由右邊一路寫過去。哦，係喎，係喎。個寫法就係咁樣嚟嘅，所以啲你見到舊式啲嘅，你見到有啲舊租約啊，都係咁寫嘅。係啊，就會係咁寫嘅。標準租約其實係咁噶嘛，係由右邊寫翻過嚟。同埋啲舊招牌咧，舊招牌係係係啊。咁啊，今次習近平就變咗咧，佢如果你係用翻共產黨嘅眼光睇就冇問題啦，叫做咧成功係嘛定係功成啊？成功。必有不必在我啊！佢嘅成功不必在我，咁啊調翻轉頭咧就叫做咧我在必不成功。係啦，倒翻轉讀過去咧就我在必不成功。係啦，功成不必在我。在我係啦，懶有型啊，講句嘢。係啊，咁啊司徒華都講過。哇，司徒華寫。司徒華寫就冇寫錯，司徒華咧就倒翻轉讀唔到嘅，因為佢嗰句就係成功不必我在。功成其中有我，倒翻轉讀咧就唔會出現習近平事件噶啦。係，冇錯。咁啊，因為咧中文其實都幾妙法嘅嚇，即係幾好妙、好巧妙嘅。因為以前咧好出名嗰啲叫倒裝詩嘅，係嚇。咁啊，係好似係清朝嗰陣時乾隆有講過一句嘅，叫做咧人過大佛子，調翻轉頭咧子佛大過人。嗯嚇，咁啊可以左右都調轉嚟讀嘅。嗱，咁嗰時佢寫咗好多呢啲詩，大家有興趣香港都好多呢啲嘢，即係好多人玩呢啲嘅香港。係，例如嗰個長洲賓客嗰個咯。係長洲賓客人數多啦，多數人客就乜乜乜啦，大家都可以即係呢啲係玩嘅。上水居民居水上咁樣係嘛？係有多嘅呢啲係啊，中文就有得玩啦。其實唔止嘅，英文都有㗎。英文都有嘅。英文我哋冇咁高操，冇研究呢啲係。冇咁高操藝去研究啦嚇。你舉舉到個 example 出嚟，簡單。嗰啲好難㗎啦，嗰啲係直情都係將個英文咧，你寫過之後咧，調轉個字母。哦，你講英文字調轉。係一個字母調轉嚟到，你串翻一句出嚟都得嘅。有啲高手係可以做到嘅。係。嗱，咁啊，我哋咧其實就唔係研究中文啊，係首先講下呢個習近平咧，最近啊。嗰個好似比較低調啲，但係咧佢就係訪問呢個東北三省啊，因為咧就話呢個中美貿易戰，咁啊中國咧就處於下風啦，主要咧喺糧食方面咧，中國係冇辦法自給自足嘅。佢話要自力更生啊嘛，因為所以佢就提出一個口號，就去即係叫巡視北大方啦，就希望咧中國可以做到喺某即係部分咧叫做糧食方面咧係可以自給自足啦。因為而家中國咧係由以前嘅糧食出口國變成而家係糧食輸入國啊嘛，因為佢自己嘅農地啊生產嘅糧食係唔足以依個養活成個國家嘅，因為人口太多啦。好多人唔單人口太多，因為佢農地係會一路減少嘅，係，因為攞出嚟做工業生產，尤其是佢減少咗咧，係轉唔翻嘅，佢轉唔翻嘅嗰啲，係，翻唔到轉頭嘅，有啲荒，譬如話你以前見到笪地喺度，笪地再種唔到嘢㗎啦，唔可以復耕嘅。其實唔係話唔得，因為咧以前喺好似係天津，日本人租咗一笪地，但係十年唔做嘢，佢哋一租就租70年啊嘛。即係當時其實同等於同共產黨買咧，但係等於70年租約，佢哋10年唔做嘢，荒廢咗個地，仲變曬啲荒，變曬啲即係變咗一笪荒地。10年之後咧，佢哋先開始種嘢，咁啊可以去即係其實可以修復翻嗰個農地嘅，不過要時間啦。大陸嗰啲問題咧，就佢唔係丟低咗喺度10年啊嘛，大陸好難，而係喺度擺低一路將嗰啲有毒嘅嘢擺落去啊嘛。你明唔明啊？而家啲農地邊可能丟空啊？嗱聲起樓啦，變豪宅啦，1年就買得啦。唔係而家咧，唔係如果了解多啲國內經濟咧，就任何一個嚇即係有農地有地嘅人咧，都想變項目發展。係啊，你講得啱。
係啊，就同你講啊，又啊又起幾多間廠啊，又起幾多大廈、啊。度假村嗱，而家度假村，而家興啲起咪景點或者旅遊景點。景點冇錯啦，文化唔知乜乜乜乜有限公司啊，又可以過下 GDP 啦。其實咧，我哋其實接觸太多啲啦，有一個喺叫做咧湖北嗰、那個叫做赤壁啊，喺赤壁附近佢有笪地，其實唔係佢喎，原來佢係想嚟借錢買咗嗰笪地，跟住咧就話起呢個主題公園，赤壁主題公園。喂，其實即係如果真係熟少赤壁咧、啊，其實個 exact location 係唔知喺邊嘅，係啊，赤壁之戰，係啊，而家古戰場已經係唔係嗰度揾唔到啊，根本唔知喺邊。係，但係咧而家個赤壁市咧就借住三角咧就愛嚟即係吸引遊客啦嚇，咁啊其實起咗好多嗰啲類似咩三角城啊、赤壁古戰場啊，其實全部假嘅，即係宋城咁啫，香港宋城咁啦。咁啊，宋城啊再留啲啊，宋城最出名就係只大笨象，喺隔離麗苑。麗苑就跟住就嚟死嗰只啊嘛，成日都見到佢幾乎死㗎啦。宋城好笑，以前咧麗的拍親啲片咧，明朝又喺嗰度。清朝又系拍嗰度，宋朝系拍嗰度，所有嗰啲古裝街都喺宋城度拍嘅，啊，咁啊，你會認得個場景嘅，好好笑。你而家睇翻啲嗰啲叫做咧亞視嗰啲古裝片咧，全部都同一個景嘅，就係宋城，啊，嗱，咁啊，講翻而家依個大陸嘅情況咧，其實成個國際形勢都有啲微妙變化噶啦，因為咧上個禮拜啊，美國副總統彭斯咧就出嚟公開講話，咁啊講咗一番説話咧，其實。對依個全世界嚟講咧，嗰個震撼力都幾大。咁啊，中國外交部第一時間出嚟否認啦，又話冇干預依啲別國嘅內政啊、選舉啊之類啦。因為咧，佢主力咧，彭斯就指責就話依個中國咧就企圖影響美國選舉，尤其是嚟緊十一月嘅中期選舉。嗱，因為咧。之前嗰個叫通俄門咧，就即係其實依個新政府都即係特朗普政府啦，都俾通俄門搞到幾麻煩嚇，一周不時一路都困擾住佢，一路困擾住。咁彭斯當然咧，依、這個即係大家其實明眼人都知道，佢係特登咧將個視線轉移喺中國度，即係話咧，哎呀，全世界嘅大壞蛋，你哋唔好成日及住俄國啦，俄國唔係大壞蛋啦。彭斯今次出嚟即係殺氣騰騰咁講話，即係話話中國係啦，話佢咧用好多嗰啲。金錢啊、政治啊各方面的影響力滲透全世界，唔係淨係美國，喺好多西方社會，佢哋通過人脈、通過錢、通過嗰啲政府行為，去影響嗰個當地政府。會唔會都係同之前發表嘅報告，即係講阿董建華又喺度做統戰工作啊？可能有少少關聯，其實有關聯嘅。其實董建華係一部分。呢、這個部分咧，因為其實喺外國，尤其是英國，有啲報導已經將呢樣形容為鋭實力啊嘛，就係靠收買。好多人收買政客啊，買傳媒啊，呢啲咁嘅嘢咧。哦，係啊，嗱，而家基本上咧，澳紐美加嘅華文傳媒基本上係全部姓共嘅，全部俾人統戰曬噶啦。咁基本上佢哋後邊嘅老闆就係共產黨。咁而家除咗依個之外咧，近年中國力推一帶一路咧，就喺依個中亞國家同埋非洲咧，就係其實種咗好多關係，跟住佢嚟借錢俾嗰啲當地嘅政府咧，咁啊令到政府欠嘅錢咧，好似馬爾代夫已經成為咗中國最大嘅債仔啦嚇，即係應該話咁講，中國成為馬爾代夫最大嘅債主。但馬爾代夫準備反台，係準備反台，咁但係咧準備走數喎，睇下點樣反法啦。準備走數，因為佢見到有個前車可鑒嗰個叫斯里蘭卡，係。結果咧就租借咗個港口俾佢九啊九年，因為冇錢還。係，大家就哇輸出帝國主義。大家就已經知道，大家條約係咯，廢咯。大家見完，大家見完呢樣嘢之後咧，大家就明，大家就知道咧，即係呢啲嘢做唔過。哇！原來而家中國喂，咁中國而家係咪喺度行緊日不落帝國嘅舊路咧？周圍都有租界喎、啊，周圍租界喎、啊，哇！咁呢個真係佢暫時都係，暫時都喺呢度啫，暫時都喺呢度。咁其他有啲嗰啲會反台咁啊，嚟巴基斯坦有機會反台啦，係馬爾代夫有機會反台啦，嚇、啊、馬來西亞就大家知道唔起啦，馬來西亞起係啦，開始反台啦。咁其實好多國家咧，即係揾完著數咧都反台就唔出奇嘅，因為你知啦，欠債唔還咁，尤其是。很多國家的第三世界都是這樣啦，係咪？咁只要有可以有唔還嘅藉口咧，好多人都選擇。最緊要就係選舉有選舉嗰啲地方，一換咗政府就得㗎啦。係，咁啊你講錯，其實冇選舉嘅地方換咗政府都係可以唔都得嘅，都得嘅。因為咧政變嗰啲得㗎。因為咧四九年之後咧，中國咧係唔承認以前中華民國嘅債務嘛。係咪？咁所以最近咪有單嘢喺美國 啊，就話有啲人攞住以前民國嘅債券，就要求而家中國咧就
找數，咁啊，但係中國已經講咗，喂，我唔找嗰啲數，你揾翻台灣啦，咁啊，即刻俾人哋追問啦。哦，一講到找數，你就話而家有中華民國啊？嚇，平時你唔係話得一個中國咩？咁人哋揾你好啱數喎。係。點解又有而家又嚟？咁咪有兩個中國？係咯，你唔係真係啱嘅個邏輯。係啊，你話你平時話只有一個中國啊嘛。而家咪揾你嗰個叫中華台北啊嘛，你唔好搞錯啊嘛。你同嗰邊聯絡就係即係同我哋唔妥啊嘛。咁咪揾你攞錢咯。係咯，咪你走數。喂，完全符合你講嗰套嘢，係真係啱啊！真係冇錯喎。係啊。仲要好緊貼去講，即係好。緊貼到佢講嘅嘢添。其實咧，調翻轉頭，佢哋應該首先咧就訪問咗，我想問咧，係你係咪覺得一個中國係啱啊？咁佢就話啱啦，咁咪一個中國呢個立場不變。咁如果一個中國咧，咁係咪所有嘅權益由佢承繼啊？啊，梗係啦，包括債務。係咯，咁如果債務咧，咁如果義務咧有權利你履行咗，跟住佢係嘛？我哋否認嗰樣，我哋唔認一切嘅債務。即係香港同台灣個問題喺呢度咯。哦，啲人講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就好似嗱香港嗰時講咗好多次啦，唔係你中華人民共和國割出嚟咁啊，割出嚟嗰時，嗰個係清政府割出來，清政府割出嚟。嗱，台灣係另外啦，台灣係馬關條約啦，甲午戰爭嗰時割出去嘅。係，仲有香港係由南京條約。咁而家有乜理由還翻俾中華人民共和國咧？解釋南京條約咧就割香港島，北京條約就割九龍半島。嗱，仲有一樣嘢。而家南京條約同北京條約嗰份簽嗰份合約喺台灣，喺台灣故宮博物院。喂，你嗰份契啊，喺台灣嘅喎。係啊，係啊，你冇契嘅原來。喂，依個都唔啱數喎。你咪英國佬首先嗱，你英國佬你依個係出賣香港人。應該係啊，作為業主個僆落，作為個僆落喺台灣啊嘛，而家佢又唔嚟行使任何嘢㗎，有 Q 你啊嘛。係啊，咪即係你個僆落喺台灣啊嘛，你當你自己 agent 都好啊，你而家逆權侵佔咗百鳩幾年啦，係嘛？而家你諗住咧揾翻個失主，喂，你都要問一問台灣先得㗎，喂，僆落唔係喎，係啊，嚇僆落冇租收喎，咁依個好大鑊啦嚇，咁啊算數啦。好，我哋講翻一個中國問題。我哋講翻係一個中國係嗱，咁你找你，我知道你唔會找數噶啦，因為咧嗰啲民國基本上找唔到，因為嗰啲面額太大，喐下都你知道當時賣嘅叉燒放咗100萬噶嘛，大佬啊，點樣找數啊？好難計數嘛。嗱，咁今次彭斯出嚟講咧，其實都係講有讚揚台灣啦，話台灣係一個民主嘅典範，跟住咧基本上佢係都幾明顯咁樣攻擊呢個共產黨嘅。咁即係我哋下晝咧同啲朋友傾開偈咧，其實大家都明白大陸咧係一個非常之矛盾啊，即係充滿矛盾，尤其是1949年之後。點解咧？由1900年開始，美國就一路係中國人民嘅好朋友。因為咧八國聯軍攻打北京之後咧，有庚子賠款40000000兩係嘛？即係4億2，即係4億2白銀。美國人其實好金喎，其實唔知分咗幾多錢，其實真係賠唔到喎，計過嗰數。有啊，有錢賠就賠咗啦。咁美國咧就將佢得到嗰份庚子賠款咧，就起咗清華大學。到而家，清華大學都係中國第一等嘅學府，中國其他嘅學院或者其他學府都冇辦法超越清華大學嘅成就。包括呢個叫做咧，胡錦濤都係清華畢業。嗱，咁我哋再講翻，由呢個1900年開始，美國冇喺中國有租界，冇美租界嘅，只有英租界、法租界、日租界、德租界。這個同佢美國本身有嗰歷史有關嘅，因為佢自己本身係殖民地獨立噶嘛，佢係乜由殖民地獨立出嚟噶嘛，佢唔可以自己做翻同樣嘅嘢噶嘛。冇錯，咁所以咧，美國即係睇呢個獨立日啊嗰套，即係美國獨立戰爭啊，即係講緊華盛頓嗰陣時嚇。嗱，咁我哋睇翻美國係唯一咧列強嚟講係冇喺中國侵略土地一分土地嘅一個國家，唯一啊。其他地方都有攞多唔多唔少攞咁啲嘅。第二，佢冇喺你中國攞錢，調翻轉頭，佢一路捐錢俾你抗日。你嘅好多嘢咧都係美國佬贊助嘅，包括抗日嘅嗰啲武器啦，即係後期啦嚇。由美國宣布參戰就會大力支援啦。另外一個比較同中國 friend 嘅嗰陣時就應該係德國。係。就蔣介石大部分嗰啲軍隊裝備，大部分都係德國噶嘛。哦，嗰陣時因為咧頭盔啊、槍啊嗰啲制服都係制服係制服都好似德國。佢係學德國。但因為個國際形勢嘅問題啊，後來日本就同德國結咗盟啊嘛。係，因為國民黨係好多軍官咧係去德國留學嘅，包括
蔣偉國。哦，蔣偉國都係蔣偉國德國嘅。哦，蔣經國就係咗蘇聯啦。蔣偉國係咗德國嘅。哦，嗱，咁啊，講翻呢個即係美國嘅問題咧。咁美國其實咁多年嚟都係幫助中國，但係調翻轉頭喎，中國人民一講起最大敵人就係美國。美國係啊，咁中國人民好神奇啊。唔係啊，依個就係我想講嘅。佢哋鬧嚟鬧去個帝國主義，唔知點解變咗美國咁啊？但係真係侵略係冇侵略過你㗎嘛？真正侵略中國帝國主義嗰個叫俄羅斯，俄羅斯而家仲霸佔咗當年中國領土300萬平方公里。300萬平方公里是多少呢？是四分一個國土，現在中國只剩下960萬平方公里，當時是有1200多萬的。那你想想，這麼大的領土被這個叫做俄羅斯或者現在的，即以前的蘇聯佔領了，而且不斷都是找中國笨賊，打仗呢抗日呢是等日本投降第二天蘇聯才出兵的，是絕對是找笨賊的。不是，是什麼時候出兵呢？那天抗日呢就是美國掟完第一個原子彈落去廣島之後，第二日就宣戰啦。係，總之咧都係執輸嘅。蘇聯一路冇掟日本。冇嘅，冇嘅，一路未。係直至到美國掟咗原子彈之後先至。打過喎，喺嗰個內蒙嗰度。哦，佢係想，因為佢想將。但係大家冇宣戰，但係就佢想將內蒙拉去做衛星國啊嘛。嗱，咁所以咧，從來揾中國笨賊或者侵略中國嘅國家叫俄國。而家咧，中國人一提起最好嘅朋友就係講俄國。係嘛？蘇聯老大哥，喂，依、這個我都係精神分裂嘅依、這個。馬克思嘛，唔係依個。我呢個由清朝已經係一路去到霸你啲地方㗎啦。係啊，而家佢仲有佢損失係最少喎，因為點解咧？次次就親你同人哋打仗嗰陣時咧，佢就喺北邊嗰度咧就話喂。整啲過嚟啊！嗱，唔係我答你㗎，係吞嗰啲啊嘛，係啊，唔係吞嗰啲，而係每一次咧都係趁你病攞你命嗰只啊！係，咁所以咧，中國人民嘅好朋友就係一個專揾你笨柒嘅人，一個咧幫開你俾錢你嘅人咧，嗰個就係敵人啦，或者叫冇搞過你啦，係啦，基本上都係幫開你咁好咯。其實唔係幫開㗎，真係真係幫開㗎。由呢個珍珠島事件之後咧，美國對日本宣戰啦，開始就係大量嘅軍事。嗰啲技術人員跟住錢去援助呢個中國抗日噶嘛，當時美國係出咗好多錢嘅，咁所以咧，呢個如果你講全世界忘恩負義嘅國家咧，中國都算係數一數二啦，係嘛？真係忘恩負義，過橋抽板，跟住轉頭話人哋美國帝國主義係嘛？侵略你邊方？早輪咪走去慶祝呢個咩？其實呢個問題提得好，其實真係一路都唔明到底美國侵略咗邊方嘅。係啊，冇。即係我諗唔到啦，我真係諗唔到啦。但係真係唔係美國咯，主要。因為美國嚟講咧，美國本身唔係一個實行即係想話去殖民人哋嘅國家嚟嘅。其實佢唔係，因為佢自己本身係殖民地出身，佢自己獨立噶嘛，佢唔可以做翻相同嘅嘢噶嘛。美國更正你少少，八國聯軍好似係有美國喎。有美國，但係佢攞咗啲錢之後，英美法俄德日意澳奧地利都有。其實咁多個。八國呢啲政權基本上都係冇曬啦，基本上除咗英國啦，係英國嗰個嗱，奧匈帝國冇咗，意大利王國冇咗啦，法蘭西第三共和國冇咗啦，大日本帝國冇咗啦，德意志帝國冇咗啦，俄羅斯帝國冇咗啦，大日本帝國都係嗰個，大日本帝國係大日本帝國都仲係嗰個，都仲係天皇，都仲係嗰個天皇嘅嗰個家族嘅，係啦。嗱咁啊，講翻啦，即係呢次時間差唔多啦，我哋講唔曬，下次翻嚟再傾。想講。